今次我哋同學咧就參加咗呢個高球同樂嘅計劃啦。咁見到一個高球嘅一個好大型嘅儀器入到嚟我哋學校，其實呢度咧已經吸引咗我哋同學嘅眼球㗎啦。咁同學咧對於呢部機器咧相當之有興趣啦。咁尤其是入邊都有好多唔同嘅啲模式去設計到嘅。高球同樂呢個計劃咧，我哋嘅老師咧去進行呢個工作坊嘅時候咧，好多未打過高爾夫球嘅同事咧，都感覺非常之有趣，而且咧就好想繼續學習落去嘅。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嘅老師嚟講咧，係一個新嘅嘗試。咁對於家長嚟講咧，我哋初步都覺得可以推行一啲親子嘅活動啦。因為我哋嘅家長咧非常之樂意入嚟我哋學校進行活動嘅。咁所以咧，我期望呢個活動咧可以推廣到我哋嘅親子活動。我頭先學咗喺安全嘅情況之下，點樣可以教學生可以體驗到呢個高爾夫球活動啦。咁同埋都可以有一個咁好嘅設施去體驗，自己都可以體驗到呢個高爾夫球活動咯。我覺得好好玩。咁我頭先咧就學咗take away 啊，同埋 half swing 啊，咁點樣可以揮動支杆咯？咁我覺得其實都好得意嘅，因為咧喺個室內環境咧可以學習到一啲高爾夫球嘅揮杆嘅動作。咁我希望咧可以同啲學生都可以俾佢試下。而且都覺得好有挑戰性嘅，即係原本睇比賽覺得咪睇電視覺得就好似好簡單啫，咪俾啲高手就3、4杆就入咗洞嘅，但係我自己打咧就7杆都未去到嘅。咁又我諗同學仔會好有挑戰性，咁其實又同翻啲 STEM 有啲關係，因為可能計下角度啊、斜坡啊，咁其實都係可以令學生即係特別係一啲未必體能特別好嘅學生咧，其實佢可以享受到嗰個比賽，因為其實佢呢個比賽呢個運動比較上面相對係多啲用腦多少少嘅，當然技巧多少少嘅，咁所以我諗都適合一啲其他唔同種類嘅同學仔去嘗試下呢個活動咁樣。我覺得可以縮短咗好多嘅時間成本啦，咁將個高爾夫球場搬入咗室內度啦，咁可以令到多啲嘅學生同老師有機會接觸到呢個運動，咁都係一件令到佢哋可以提升動力去玩呢個運動嘅一個好大嘅動機係啦。原來粉嶺嘅高爾夫球場就已經有100幾年嘅歷史啦，跟住又講咗話高爾夫球場入邊有好多稀有物種啊，跟住就覺得原來高爾夫球場都會保留咗咁多原始嘅嘢喺入邊咯。平時體育堂就係打下波、跑下圈，咁突然之間就多咗呢個高爾夫球模擬器啦。咁其實可能學校入邊都好少人玩過高爾夫球，可以叫埋同學哋一齊過嚟探索下呢個高爾夫球咯。